大家好，歡迎收睇雞腿貓頻道。今集我就嚟到深圳龍華區觀南湖呢邊啊，就會喺呢邊玩足2日啊。嗱，過去觀南湖嘅交通方法都好簡單嘅。如果喺福田口岸出發呢，可以選擇搭深圳地鐵，直接去到觀南湖站就可以落車噶啦。另外，如果喺香港搭高鐵去到深圳北站嘅話，都可以轉乘深圳地鐵4號線往牛湖方向，一樣搭到去觀南湖站就可以落車噶啦。嗱，我哋去到觀南湖站呢，都有免費穿梭巴士往返呢個酒店嘅喎，所以大家唔使 call 車，直接搭佢呢個 shuttle bus 都唔錯嘅。一落車之後呢，就嚟到觀南湖度假酒店嘅門口啦。呢度呢係佢哋酒店大堂啊，係一個非常舒適嘅環境。辦理咗酒店預訂手續之後啊，酒店前台職員呢就會介紹下佢哋嘅設施，全部都有張紙啊，話晒俾你聽可以做啲咩噶啦，同埋可以參加嘅活動。呢間酒店其實都係一間寵物友好嘅酒店，所以有啲房間呢係特別為寵物而設嘅。咁啱我辦理入住手續期間啊，都見到有住客帶埋隻狗仔過嚟住啊。嗱，呢度呢就係酒店嘅內園啊，好有度假嘅感覺。呢度呢好多一啲高爾夫球名將嘅手掌啊，好似星光大道咁啊，老虎活士佢個掌印同埋佢嘅簽名，哇，係嗱呢個掌印。除咗頭先見到好多世界各地嘅高爾夫球名將手印之外，佢哋亦都有唔同世界各地嘅一啲明星。因為之前呢，原來觀南湖有個世界明星賽啊，所以都請咗唔少嘅世界級明星啊，例如呢個啊，哇死士喎，喂，佢都有掌印，喂，哇個手掌，佢手指大過我，摩根費曼啊，都有喺度打個手印嘅喎，不過我淨係打咗右手啫。咁我哋入到嚟酒店房呢，就先睇下佢哋寢區先。今次我入住係大床房啊，嗱，張大床好大張噶，哇！近窗邊位置呢，我哋會見到有張梳化椅嘅，俾人坐低攤頭下。床頭櫃，嗰個床頭燈都幾靚喎，好似一個花樽咁樣。咁亦都係有個電話，方便你同酒店職員聯絡嘅。咁呢邊呢就係工作台面，俾大家寫下嘢或者喺度食嘢用嘅。隔籬就係電視機啦，東芝嘅電視機係啦。哦，呢個深圳旅遊攻略係啦，一啲書俾大家去參考，深圳有啲咩嘢玩嘅。嗱，出邊個景呢係望高爾夫球場嘅。咁呢間房呢，佢其中一個賣點就係露台喎，有。就可以俾你飽覽啊！深圳觀南湖高爾夫球場啊！哇 ！Bar table 有個熱水壺啦，有4支嘅薄甩葵飲用水啊。下邊呢會見到有咖啡杯，同埋有即溶咖啡茶包俾大家飲嘅。下邊有雪櫃，房間裏邊嘅衣櫃都好大啊，個收納量都好充足嘅，亦都有浴袍提供。呢度呢有燙斗、燙衫板同埋長遮啊。呢度呢有小型嘅保險箱同埋拖鞋。呢度拖鞋，不過就唔係一次性嘅拖鞋嚟嘅。我哋就去睇下佢洗手間啦。洗手間佢哋係雙洗手盆設計。咁呢度呢就有牙刷、牙膏。仲有啲梳嘅咁樣嘅，下邊會見到有番梘，塊鏡都好大啊，照晒啊，照晒成個洗手間。左手邊我哋會見到有浴缸嘅，可以浸下，輕鬆下。呢度有個電視機嘅，可以俾大家一路浸浴一路睇電視。房間係用咗飛利浦嘅風筒，咁係2200瓦添喎，風力非常之足夠。嗱，右手邊呢係馬桶啊，左手邊就係淋浴間，係啦。咁有雨淋式嘅花灑同埋手持式花灑。
呢度咧有洗頭水、沐浴露、護髮素提供嘅。健身中心咧呢度都有嘅。雖然佢哋健身室就唔係好大，但係啲機都齊嘅。跑步機啊，一啲健身嘅器械都有嘅。如果你想做下啞鈴咁樣，呢度都有嘅。呢度咧都有觀南湖度假酒店一啲康體設施項目嘅表啦。話俾你聽邊啲係免費，邊啲係收費嘅。咁免費嘅咧，主要就係健身房、游泳池同埋遊樂場啊，小朋友嘅遊樂場等等。咁如果要收費咧，就係呢堆啦，都好清楚話晒俾大家聽嘅。呢啲砌積木啊，小朋友都可以喺度玩下嘅喎。咁呢邊我哋會見到有桌球同埋乒乓波台嘅喎。大家冇嘢做可以喺度打下波啊。有呢度咧有兒童遊樂場嚇。咁呢邊仲有唔同嘅遊戲機、夾公仔機嘅。都有唔同嘅遊戲機，有射籃球嘅機都有啊，仲有呢個氣剪球，氣剪球佢哋都有得玩嘅。呢度呢，仲有個兒童嘅玩樂設施，有得打下保齡球啊，踢下波咁樣嘅喎，仲有個迷你 golf 仔啊。酒店呢邊呢，仲有2個嘅泳池喎，一個呢就喺餐廳對出啊。另一個呢，就喺酒店入邊嘅，有陣時想游個水嘅話，呢度呢都係一個唔錯嘅地方。擺好行李，行完個酒店一轉之後，咁我就搭免費嘅穿梭巴士嚟到觀南湖運動公社呢邊啊，就準備玩滑雪啦。裏邊呢有個滑雪場叫做卡魯冰雪世界啊，相信大家都有聽過呢個大名嘅。咁我呢就試下玩滑雪啦，因為本身小弟我都未玩過滑雪呢樣嘢嘅，今次呢終於可以嘗試下滑雪呢樣嘢啦。完成。哦耶！嗱，呢度有個手環嘅，嘟一嘟，咁就開啦。咁可以擺低我自己啲嘢啦。我都冇咩擺，係啦。啲背囊啲鞋都可以擺到嘅，係啦，冚翻就 OK 啦。今日我嚟玩雙板啊，即係我自己冇試過玩，今次第一次嚟啊，學下啦，學下點玩。OK，邊啊？我覺得啊，哦呢度啦，入去啦。哇哦！哎呀！滑雪啦！呢度呢，我哋會見到單板同埋雙板點樣着嘅流程圖啊，俾大家參考嘅，教大家點樣着，即係比較新手友好啲啊。始終呢度呢，新手即係你可以當一個新手場咯，或者一個親子嘅滑雪場啊，係啦。即係如果你冇接觸過滑雪又或者你一家大細咁樣想嚟呢度滑雪嘅話咧，呢度其實都幾好嘅，呢度係啊。喂，着咗啦。係。BB 區新手村。得唔得？得啦，掂啊？得。好，分手。表演啊？睇我表演。點樣表演啊？扮嘢啊？11字腳先，你學。哎呀，平路都8字腳，陰公。你已經畫到咯喎！哇，係喎，企喺度咪得咯，係啊，唉，我嚟啦，其實我依家挑戰緊新手嘅斜坡，新手斜坡已經咁樣啦，佢哋仲有個大斜坡啊，我都未開始啊，希望得啦，嚟啊，死啊！呢個幾型？哇，輕鬆啊，容易，easy，你睇我練咗2次就得啦，你都得噶。
唉，佢哋仲有個雨雪區啊，咁就可以俾啲小朋友喺度打卡啊玩下嘅。有個暖房嘅喎，即係有啲朋友滑雪滑到咁上下，覺得好凍，咁就可以入去呢間房啊。啊，呢度有個雪人啊，可以俾大家影相。嗱，呢個雪人啊，有造型嘅喎，呢個雪人好大個啊。呢邊都有雪人啊，嗱，呢邊都有雪人，有啲公仔啊，啲小朋友影相都可以喎。哇，原來呢度仲有得玩喎，玩咩啊？哇，好似玩冰壺咁啊！哇，幾開心！老豆拖住小朋友咁樣拖啊，可以咁樣玩嘅喎。嗱，滑雪如果未滑過或者好初階嘅朋友咧，嚟呢度玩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因為佢有啲新手嘅區域俾大家練下滑雪。同埋佢都有啲新手嘅一啲裝備啊，提供俾大家去用嘅。喺 BB 區玩完之後啊，就試下挑戰個長斜坡啦。呢個長斜坡啊，都好多人啊，單板、雙板啊，好多人都喺度玩緊嘅。咁我屬於新手嘅關係啊，暫時都係玩住雙板先啦。哇！點啊？點啊？我已經挑戰咗第2次啦 ，OK 喎，不過都跌落地，好開始嘅。哇！點啊？哦，走！玩完滑雪，玩其他嘢我哋。呢度有漂移卡丁車場啊，咁有分入油嘅，咁入油就係成人嘅卡丁車場啦，係啦，會闊啲、好玩啲、刺激啲啦。小朋友玩嘅卡丁車場，咁啊入用電嘅，係啦。佢呢度嘅車卡丁車係用電嘅，同埋細架啲，咁就個速度都唔會話好快嘅。嗱，卡丁車佢哋都有個安全駕駛，需要大家注意翻嘅。誒，呢個幾好啊，19號啊，哇！把這個弄上去一點點。OK，搞掂。出發。卡丁車邊度？呢度。對，油門和剎車不要一起踩啊，一起踩就會系統不了。出去沿着賽道直走啊，車等會。嗱，呢個藍演佢有呢啲手作仔嘅陶瓷啊、吹玻璃啊，咁我就揀咗玩藍染啊，染呢頂帽。嗱，我又夾到咁啦，唔知陣間個效果係點咧？喂。對，沒事，放進去。好，你別讓它浮起來，是要把它往上戳，但是別戳到底，戳到這個缸的中間，這個液體的中間。中間啊，呢個中間。浸完兜染料之後咧，都要用水去沖洗嘅。乾乾之後咧，就可以拎翻去晾乾，半日到1日就晾乾完就完成噶啦。咁佢都俾咗個袋我啊，裝住嘅。晚上6點鐘，我就嚟到巴迪奧餐廳呢度享用晚餐。呢度咧有 live band 俾你一路享用佢哋嘅嘢食，一路聽歌噶。咁我就嗌咗幾款嘅嘢食啊。首先嗌咗呢碗野生菌湯，味道都唔錯㗎，清清地都幾好飲。就有嗌咗個沙律啊，叫做藜麥柳橙沙律。呢個沙律份量都幾大嘅，足夠2個人去食嘅。
嗱，呢道菜式叫做椒鹽軟殼蟹，係餐廳推薦我食嘅菜式嚟嘅。咁佢哋係即炸，食落去呢少少辣，但係勝在夠可口。最後仲嗌咗個墨西哥蟹肉芝士薄餅，咁有唔同嘅醬料可以加入去一齊食嘅。食完晚飯，我就去咗附近哈利波特禁忌森林體驗嗰度參觀。每日呢一共有2場，上半場呢係晚上7點去到9點半，而下半場呢就係9點半去到12點。今次呢個展覽呢係第一次登陸中國啊，裏邊有超過20個電影嘅經典場景俾大家影相打卡留念嘅。第二朝7點半鐘，我就起身去享用酒店嘅自助早餐。享用自助早餐嘅餐廳呢，就唔算話好大，但係勝在呢度嘅嘢食都好豐富，中式西式嘅早餐佢哋都有提供。嗱，呢度呢有生滾粥俾你自己揀嗰啲食材，仲有成煲嘅皮蛋瘦肉粥俾你自己滗嘅，仲有鹹牛肉滑蛋三文治食嘅。呢邊呢就係中式嘅麵檔有幾款嘅麵底同埋食材俾你自己選擇。呢度呢仲有幾款嘅熱盤嘢食比較欣賞佢哋嘅地方就係佢有電磁爐熱住啲嘢食，咁就唔驚凍咗唔好食啦。仲有佢哋啲碟呢都係熱住嘅，咁呢樣嘢唔係間間自助餐廳都做到。另一邊我哋會見到有煙肉、薯餅、油炸鬼同埋麥樂雞嘅，仲有呢邊係中式嘅點心有燒賣牛肉球，甚至係唔同嘅包點。另外呢邊呢係白粥、藜麥片同埋熱豆漿。嗱，呢邊呢特別嘅地方有煎餅果子食嘅，仲有豆腐花。最後嘢飲方面呢，有果汁、熱牛奶、熱茶同埋咖啡嘅，係一部即磨咖啡機咁我朝頭早梗係要飲杯熱咖啡提一提神啦。食完早餐之後，我就返酒店房唞咗陣，然後9點半鐘就到咗觀瀾湖體驗下高爾夫球本身 golf 呢我都冇打過嘅，叫做挑戰下自己，試下玩下啦。哇！啱啱去到80，穿咗個80。乜嘢？點樣做泰加 woods 點樣做嗰啲咩蒙古馬嚟嘅？乜嘢？算啦，我都係繼續練下啦。哇！最後，如果大家有興趣預訂觀瀾湖度假酒店嘅話，可以去返佢哋嘅官方網頁嗰度預訂嘅。咁裏邊呢都有唔同嘅套票亦都新增咗哈利波特禁忌森林嘅套票。不過大家都可以喺各大酒店預訂平台嗰度 book 酒店嘅。不過價錢呢就視乎返本身平台做緊嘅推廣。多謝大家嘅收睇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